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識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我啲表現唔係咁差啊，你好似好唔開心咁嘅。唔係啊，我冇唔開心啊。咁開心咪得咯。之後呢？開心完之後就繼續開心。喂，你唔覺得有問題嘅咩？有咩問題？唔聽得唔得？哎呀，冇聽啦！哎呀！點啊，萍萍？頭先翻嚟嗰陣時，見到爹哋喺門口等你啊！佢等咗好耐啦，就嚟變辣醬啦。我唔知道 Mr. King 嚟揾我㗎喎。你話聽我有嘢做，冇咁早翻㗎。你佢走先啦，好冇？哦，爹哋想同你講啊。萍萍啊，喂做乜嘢啊？幫你收線啊！媽咪講咩啊？可能收得唔好啩，斷咗線。你又唔俾我翻屋企，又唔俾我聽電話，你今晚究竟發生咩事咧？有嘢瞞住我？如果我唔阻止件事發生落去咧，可能我下次見你嘅時候要叫你 Mrs. King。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啊 Mr. King 準備咗隻戒指喺你屋企門口，諗住同你求婚。係啊，我係專登搞破壞嘅。你唔覺得好可惜啊？你係咪好想而家馬上去見佢應承佢啊？可唔可惜又關你咩事咧？我開頭都以為唔關我事㗎，但係當我聽到佢要同你求婚之後，我周身唔舒服咯。有把聲同我講話適當嘅時候要 say no 啊！
點解你可以同佢一齊，你唔能夠同我一齊？你係知道有人同我求婚，你先想同我喺埋一齊啫嘛？點解成個細路仔咁嘅？叫換佢哋一劈咗喺度唔玩噶啦！好難你埋嚟搶啦，你又想要翻啊？點解你成日覺得我細路仔嘅啫？你年紀大我少少啫嘛，行出街仲好襯嘅喎。而家唔係襯唔襯嘅問題啊！而家 OK 啫，咁5年後咧，10年後咧，話唔定出年世界末日咧 ，Who cares？老人家成日有句説話講㗎，我搭船多過你行路啊！我經歷嘅風浪一定比你多。我而家只係想過啲風平浪靜嘅生活。你意思即係話你想揾個碼頭，你想上岸？咁你覺得 Mr. King 係個適合你個碼頭咩？你唔好講到我想拍個好碼頭咁難聽，好唔好啊？我只係想選擇一個適合我自己嘅生活啫。喂 ，Captain Tom，今日我同你一齊飛。估到啊！我估到你一定會做 roster， 一定要同我一齊飛一次㗎啦。Hi Kevin Cool。原來 Holiday 咧佢咁黐身㗎，不過兩個可以一齊飛咧都幾浪漫嘅。喂 ，Hello Kevin Crew，Sam，Holiday，Hello。點啊？掛唔掛住同我一齊飛嘅日子啊？唔需要掛住，亦都唔需要再羨慕啦，因為今日終於可以有機會。Tony 已經轉咗去民航處啦，咁點解你會同我哋一齊飛嘅？ Tony 而家係 FOI 嚟㗎啦，即係 Flight Operation Inspector。佢今日咧就係以民航處監察員嘅身份同我哋飛咯。不過咁話，今日唔好理我嘅身份，大家冇壓力嘅，做翻你平時做嘅嘢就得㗎啦。OK。咁但我唔係淨係做平時做嘅嘢啊，我要打足12分精神，令自己做到最好。啱嘅，有壓力先有進步嘛，係咪？係。其實點解唔做一明做開啲嘢啊？今次 Tony 嚟 check 就要睇我哋平時做乜，有咩習慣要改㗎嘛。如果你因為 Tony 嘅出現而改變你平時嘅習慣，我覺得呢個 check 就冇意義㗎。唔該。OK。好，陣間見，Kevin。What about the one? Check。Holiday 由 take off 到而家呢一度咧，每一個步驟都配合得好好。Good job。Thank you。你好過我做新嘢嘅時候好多啊！唔好再讚佢啦，佢好容易自滿嘅。哇，人哋讚我啫，咁都唔俾。喂，Go。 Captain Tom 啊，飛機左邊嘅廁所咧全部都沖唔到，咁個 forward attendant panel 咧就顯示左邊嘅 waste tank 咧 full 咗。但我上機之前咧，其實 check 過個 waste tank 係冇問題。哦，咁會唔會係 false alarm 啊？得咗。會唔會啲乘客沖咗啲咩硬物落去個廁所度，令到廁所塞咗，之後再沖落去 tank 度，遇水膨脹而浮起掂到個 sensor， 個電腦咪以為係 full 咗咯？你有冇信心搞掂佢？有。咁你去搞。OK。啊 Sam 啊，Holiday 你都解得佢幾好㗎噃。名師出高徒嘛。佢係啊，學得幾快學嘢，但係3分鐘熱到，冇時專注。你知做飛機師啦，最緊要就係專注㗎嘛。你哋講翻，差唔多搞得掂啦。咁但係我要入翻去機尾撳翻幾個掣，咁就可以 reset 咗個 computer 啦。OK。OK。
多，咁我休息先。 OK， 搞掂晒啦。做得好好喎嚇 ，Well done。 Thank you， 你成日都讚我。喂，今日天氣幾好嗬，少少忙，不過就冇雲。Very good。點解你咁 sure 冇雲啊？咁真係冇雲喎。點解係4㗎？有夠雲啊！咁跟住應該點做 ？Request ATC 要航。咁應該邊個 request 啊？廣州 Control Skyline 226 request 10 miles left of track due to weather. 10 miles left of track approved. Skyline 226. 10 miles left of track approved. Skyline 226. 話俾我聽，你犯咗個咩錯誤？我唔記得咗將個雷達校翻啱嘅角度。係咯，你嘅責任就係由 take off 到3萬尺，每隔1萬尺就要將個雷達嘅角度調低。而家我哋3萬尺，仍然維持喺 take off 嘅角度，我哋點 detect 下低有冇雲呢？啱啊！而家啱好25000之前有個雲啦。隨時膨脹你3萬尺，你俾錯 information 俾我，我個機就會衝入雲嗰度，咁個機會好危險㗎，你知唔知㗎？我知啊，唔好意思啊。我可能頭先係趕住去搞個廁所系統，我冇留意到，我一時大意唔記得咗。OK， 你可以賴個廁所。唔係我唔係賴個廁所。我唔怪你，因為某一樣 urgent 嘅嘢去做，而忽略咗本身一啲細節。但係你翻嚟你 SO 個位就做翻你 SO 嘅嘢啊嘛。一坐喺呢個位，馬上要 concentrate， 睇下所有嘅嘢係咪 back to normal 啊嘛。今日 FOI 坐喺度㗎。OK， 我當 FOI 唔係坐喺度，但係我係 captain， 亦都係個 AE。你犯呢個係好大嘅 mistake 嚟㗎，我唔可以唔 report 俾公司嘅。點解要寫 report？ 架飛機都冇事。即係點啊？即係出咗事先寫 report。咁出咗事邊個寫 report 啦？我懷疑你係咪適合做個飛機師？點？邊去邊度食飯？冇所謂喎，不嬲都係你話飛咗就飛咗，飛右就飛右噶啦。我唔明你點解硬係公事同私事永遠混為一談。OK， 咁 B 啟動私人模式，冇事啦。食飯點啊？我咁樣就你都唔得，你想想我點啊？唔係啊 ，Holiday。啊嗱，有一次咧，你淋雨淋病咗，你記唔記得？其實嗰次我喺天橋上面經過，我睇到你喺度玩水玩魚，其實你玩得好開心。其實你係享受無拘無束、自由自在嘅人。想講乜嘢啊？我想講係，你有冇諗清楚自己適唔適合做飛機師？Sam， 點解你要將呢兩樣嘢完全唔相關嘅嘢連埋一齊㗎？唔係你知唔知道做飛機師係一個好需要 discipline、好需要紀律嘅一個行業，少少嘅差錯都會搞到好大個災難，而你係享受無拘無束㗎嘛？你唔覺得咁樣會搞到自己好辛苦咩？係辛苦啊，所以我咪更加努力去改變我自己咯。你冇睇到嘅咩？個問題就喺呢度咯。點解要遷就其他人、其他嘅事去改變自己咧？你唔覺得咁樣有問題嘅咩？做咩要遷就？嗰個人就係你啊！我要遷就。同埋個問題就係，
你係一個飛機師，我係你嘅下屬，你永遠都高高在上，我要就晒你啊！但你知唔知其實同你拍拖都係一樣啊？做你女朋友我都要聽你講啊！你話我哋一齊就一齊，可以公開先至公開，但我都已經係盡晒力去就你啦，我仲可以做乜嘢啊 Sam？ 我想你做緊自己，一個真正嘅何連希。真正嘅何連希已經變咗啦，我已經就咗你㗎啦，係咪？我唔啱 ，OK？ 即係我咁樣嘅性格真係唔適合做啦，我唔適合做飛機師。咁有啲嘢唔適合就唔適合㗎啦嘛，你明唔明我想講乜嘢啦 ？OK， 即係我唔適合做飛機師，亦都唔適合做你女朋友㗎啦。進展成點啊？你有冇真係違規飲酒啊 ？Michelle 個老公投訴你騷擾佢老婆喎，你同 Michelle 咩關係啊？呢件事對你嚟講有冇影響啊？會唔會釘牌啊？你哋邊間報判？知唔知你亂講嘢，我可以告到你執啦。你已經夠未啊？我中意影啊！唔好意思，我哋趕時間。Reception， call 保安睇下呢幾位記者有咩需要。好。你仲驚啊？你真係要聆訊啊，最掂。到時有啲咩發生，真係可能停埋。我係以民航處 A 嘅身份咧，同顧機長進行咗1連2日嘅續牌 SIM check。過咗第1日嘅技術考核之後咧，顧機長就約我去巴度飲嘢，我亦都有應約㗎。咁落到巴之後，你哋兩個有冇飲酒啊？因為第日仍然要 SIM check 啦，規定係唔可以飲酒，所以我就嗌咗杯冇酒精嘅飲品。咁顧機長亦都提及到民航處嘅規矩係12個小時前唔可以接觸有任何酒精嘅飲品。咁因為當時未夠12個鐘，咁顧機長咧就嗌咗一支啤酒嚟飲嘅。咁你記唔記得第二個 SIM check booking 係幾點鐘？係下午嘅1點鐘，咁對翻應該係之前嘅一日凌晨1點鐘唔可以飲有酒精嘅飲品。OK， 咁你哋一齊飲㗎？你點解幾時分開㗎？大概係12點半左右啦。咁顧機長撞到佢嘅舊朋友，咁佢哋因為醉酒就轉場啦。咁你記唔記得Captain Cool 撞到個朋友係咪呢個彭太 Michelle Lam？ 係。之後我坐多咗一陣，我望個表應該大概應該係1點鐘㗎啦。咁我就埋單走啦。咁啊經過樓下蘭桂坊，就見到顧機長同埋 Michelle 小姐就坐咗喺個地下嗰度傾偈啦。咁旁邊係有幾個酒樽。你嘅意思係顧機長1點鐘之後係有飲到酒嘅？我嘅意思係喺1點鐘後，我見到顧機長同另一位女士坐咗喺蘭桂坊嘅街邊度，周圍有幾支有酒精嘅飲品，同時佢手上面亦都拎住相同嘅飲品。點解當時你唔上前確認呢？係咯 ，Captain Tom。因為當時的而且確係私人時間，我冇理由去打擾人哋嘅。而且如果第日顧機長係 call sick 嘅話咧，亦都唔會存在違規嘅問題。可惜顧機長第日係準時到達。而且同一時間 ，Michelle 嘅丈夫亦都嚟到投訴。The next hearing will be your self-defense. Hopefully, we'll have an impartial judgment next time. Thanks. Good luck. Sam。係，Adrian。
收到你份 report， 你話建議我哋對何連熙咧做個 management check 喎。係啊，喂，其實做官咧有時可以手鬆啲、手緊啲，冇人話你相似嘅喎。我諗你諗多咗唔係，因為你知我性格啦，不嬲都係秉公辦理㗎啦，照規矩做事啫。You sure? Yes. Okay. Take care. Thank you. 點解要咁對佢咧？即係 management check 其實係俾嗰啲考咗好多次都肥佬啊、飛得唔好嗰啲機師嘅最後機會嚟嘅。Holiday 真係咁差咩？由始至終，我覺得佢唔適合做嘢。由 PPP 到 Cadet Program 到而家 SO， 我俾咗無數次機會佢，但唔得就係唔得。所以我覺得無謂嘥佢時間，亦都無謂嘥公司時間。的而且確呢個世界上係有人適合，有人唔適合噶嘛。但係你咪可以婉轉啲，你可以揾第二個人提醒佢都得㗎。你要寫佢 report， 你可以揾第二個人寫都得㗎喎。咁樣做會唔會令到你哋嘅關係更加僵？你唔係想俾機會我？如果即係兩個人喺埋一齊咁多負面情緒，真係我唔知點樣 handle 嘅。Jaden， Hi。Hi。等我啊？梗係等你啦，唔通等 Captain Tong 咩？喂，你冇事啊嘛？聆訊係咪好麻煩啊？唔麻煩，好小事。不如咁啦，我陪你搵個地方飲杯嘢。好啊，去邊啊？你話去邊就去邊㗎啦，我實陪你去㗎。咁同我離開香港。先。哦，啱啱想出去買啲嘢，唔阻你哋啦。請Jaden入屋企坐下啦。我覺得如果有機會嘅話，出去行下都好嘅，唔使太困難啊嘛。人生其實有好多可能性，唔係淨係得飛。As a friend， 陪我出去鬆口氣。快啲啊！我嘈啦，唔做嘢。肚餓啊嘛！嚟得食咯！哇！喺溫嗰度溫頓頓，食翻啲甜嘢，醒醒腦先。使唔使叫啊 Holiday 啊？係咯，Holiday啊！咦？食好嘢啊？唔叫我嘅？我唔知你落唔落樓嘅喎，留咗呢件俾你啦。咁你可以問啊嘛，冇下自己諗咗就當係㗎啦。喂，唔想知我咩決定？會有咩決定咧？食同唔食啫嘛。咁你食唔食咧？食，你 Captain Tong 整嘅嘢一定好有水準，同你嘅人一樣 perfect， 唔會俾任何嘢影響嘅。Thank you。好好味啊！喂，同你講聲，我想同你 say goodbye 啦。嚇？你唔一定要搬，我可以繼續喺度住。say goodbye 唔代表要搬嘅，我去旅行。
喂，你無端去咩旅行啊？我哋唔知嘅，你去邊度？同邊個去啊？同 Jaden 去，聽日起程。意思係話 Jaden 會放棄聽日嘅審判聆訊係咪啊？我唔知啦。咁佢想放鬆，我咪陪佢放鬆咯；佢想癲，我陪佢癲咯。咁做朋友係咁噶啦，要支持佢噶嘛。你食完未啊？食完啦。明哥，佢聽日要飛喎，你哋係咪要溝通下傾兩句咧？咩啊？溝通下傾兩句嘅。Oh yeah， 玩得開心啲 ，Have a good trip。我一定會 have a very good trip。喂 ，Sam 哥，你係咪咁冷靜啊？你唔跟 Jaden man 釘牌，你唔跟佢哋舊情復熾啊？喂，劉哥，你哋究竟兩個？喂，你食唔食啊？唔食我執嘢㗎啦。打電話我。搞咩啊？你問我。咁重要嘅答辯日，被告竟然可以缺席嘅。我諗佢可能有啲事會遲咗啲嚟啊！阿 Kitty 唔該幫我 call 多次。都冇人聽。Sorry， 佢唔聽電話。Is he giving up on his self-defense？ 佢都唔俾機會自己，我哋又點俾機會佢呢？跟住，佢唔會嚟㗎啦。我一早知道佢唔會 show up。哇，吹緊南風啦 Crossway？ 你知道電話未啊？話未喎，而家熄先。冇啦，我 check 埋先。風向106度，風速25 knots。哇！我諗我淨係做機師以嚟都未試過咁 strong 嘅 crosswind 之下 take off。其實25 knots 係有啲難度嘅，不過對於我嚟講就唔係咁難。Crosswind take off， 由 take off roll 到 lift off 都要 into wind aileron， 令架飛機嘅機翼保持水平嘅狀態。而 weathercock effect 咧就盡量用 rubber 去將飛機 keep 住喺個 runway 嘅 center line。最重要嘅就係 wind shear， 因為南風吹過大嶼山會造成亂流。不過 wind shear 都係屬能生效嘅啫。哎呀，咁就可惜啦，再都睇唔到你表演咯。可惜咯，冇機會表演俾你睇。啊，你話呢頭等艙幾靚都好，幾豪華，同個 cockpit 相比真係爭好遠啊！世界上冇一個 office 啊，好似 cockpit 咁靚。嗯，喺 cockpit 見到咁多掣、咁多儀器，好似好科學咁，但其實 science is an art， 所以飛行都係一種藝術嚟嘅。你諗下，一嚿咁重嘅金屬可以逆風起飛，跟住喺藍天白雲之間穿梭自如，所以我每一次飛我都覺得呢個世界真係好奇妙啊！第一次唔關 Daniel 事，唔關阿 Sam 事，唔關我事。我第一次真係覺得你係中意飛嘅。但由 Day One 開始 ，Sam 就話我唔適合飛。我整整努力咗400幾日，到最後都係唔得。可能以後無論幾中意都好，我都係揸下小型飛機過下手影就算啦。阿 Sam 究竟對你做過啲乜嘢，搞到你冇晒信心嘅？落機，我哋唔可以俾 Captain Tong 睇死。點解啊？唔係淨係為咗你，我自己都唔捨得。我 Captain Cool 冇咁容易認輸。Let's go。翻嚟啊！係啊。
你哋唔係應該上咗機嘅咩？哦，我哋落翻機啦，已經。咁幫你拎上啦。好。咦？咁之後可以留低啦。Thank you。啊，我諗清楚㗎啦，我係絕對唔會放棄做機師嘅。同埋，如果我未揾到屋之前，你一定都係冇問題幫我住喺度㗎啦。Thank you。我以為你會帶佢走。佢根本唔想走。不過你唔好誤會喎，佢應該唔係為咗你。我發覺佢對飛真係幾有 passion。有 passion 冇用㗎，要適合飛先得㗎。究竟係你低估咗佢，定係我高估咗你啊？我發覺你成日講嘢都係好傷害佢，唔怪之佢同你一齊會唔開心。好機長，我知你關心佢，但係你係咪應該首先關心下自己？你今日缺席聆訊啊！所以我咪翻嚟啦。我翻嚟就係要為自己所做嘅事負責。佢亦都一樣。佢翻嚟係會為自己嘅未來負責。咁啊，恭喜佢啦！佢開始知道咩叫責任。但我總係覺得佢基本上孭唔起一套制服嘅重量。佢唔係一個好飛機師嚟嘅。我作為個 instructor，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失敗。我唔認同。我會用行動證明俾你睇，你係睇錯佢嘅。OK， 我希望。咁但係嗰個制服嘅重量真係點？係 ，hello。Hi。諗住同你傾兩句。OK。哦，先。哎呀，做咩咧？好啦，有咩傾啊？我話要走，你都冇留我咯。即係我而家翻嚟都冇問題啦。我只係想問下，點解同 Jaden 會咁快就翻嚟？咁其實你應該係要知道點解我會應承同佢走，係咪咧？呢個係你個人嘅選擇，我只可以尊重。咁我話俾你知點解？唔係因為我想離開，係因為我好驚啊！如果我 pass 唔到 management check， 你親手 fail 咗我會憎你㗎。你會唔會諗多咗？會唔會咧？我今日就喺飛機上面坐喺度，乘客艙望住窗外，我見到啲飛機起飛。我知我唔係屬於乘客艙，我屬於駕駛艙㗎。我可以做一個好好嘅機師，所以我同 Jaden 決定我哋唔做逃兵，我哋要留低。因為我用咗咁長嘅時間去努力，俾心機做好一個機師去學嘢，你就不斷話 no 唔得，你唔集中，你唔得。所以我唔可以衰喺呢度啊！我要翻嚟話俾你知，證明俾你睇，唔係因為其他人，唔係因為 Jaden， 唔係因為 Daniel， 係因為我自己啊！我熱愛飛行之餘，我可以有心機，我一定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機師，我一定得。恭喜你啊！我諗 Jaden 真係適合你多啲咯，佢係令到你真真正正熱愛飛行。仲講 Jaden？ 為我好嗰個係你啊！你講乜嘢啊？點解我哋會咁識講？點解？你同 Jaden 選擇一齊打一場仗，咁我只可以祝福你哋，希望你 pass management check，Jaden 亦都過到佢嘅聆訊。多謝你嘅祝福，我一定會得咯。
Mr. King，Captain Cool 嚟咗。OK，唔該。係。你終於肯出現啦！上次好抱歉，我有啲事嚟唔到。我希望董事局可以俾多次機會我答辯。Sure。點解你好似一早知道我會嚟咁嘅？嗱，其實咧，料事如神個咧唔係我，係阿 Sam。佢一早咧幫你向 board 嗰度改咗期。嗱，最後一條問題啊。北半球最強嘅 Jet Stream 會喺咩季節、國家同埋以咩高度、速度出現？喺冬天嘅日本，高度係38,000尺，速度係120 knots plus。100分。Yes！ 你知啦，我記性不嬲都咁好嘅啦。咁你就唔使驚人點樣 check 你啦。咁啊唔係喎，你記低晒呢啲資料係一樣嘢，你識得處理啲突發事件又係第二樣嘢嚟㗎。譬如你真係斷門估唔到喺個飛機上面嗰個廁所會塞咗咯。即好似你上次咁啊，喺機頭機尾咁跑嚟跑去，跟住跑到一頭煙，都唔知前面有嚿雲。唔係咯，不過何年希學氣象學㗎嘛，我冇理由會衰喺嚿雲度㗎。笑咩啊？我唔信你做 SO 嗰陣時冇衰過。Excuse me， 我係空軍出身嘅，我帶住個大牌同埋幾千個 hours 入行嘅。講真啦，我真係未做過 SO。It's not fair。誒，你以為做空軍唔辛苦㗎？不過要我考 cadet 做 SO， 然後一步步做機師，我真係冇呢個耐性。你知啦，我哋啲 superstar 嚟㗎嘛，膊頭得嗰一半，我真係接受唔到。得，知你勁啊！即係唔係我認叻，做 superstar 真係唔容易。但係對你好大要求，我對自己要求亦都唔低，所以我從來唔會俾自己犯錯。其實係咪我對自己要求太低咧？其實我冇資格教你，我自己都有諗緊點樣去做一個更加好嘅機師。不過我問你一個問題啊，你知唔知一套制服嘅重量係有幾重啊？即係真係嗰套制服嘅重量啊？都唔係好重啫。點解要綁套制服嘅？多謝公司俾一個機會我為自己辯護。我 Jayden Koo 作為一個機長，我係清楚明白我嘅職責係保障全機人嘅安全，所以我絕對唔會容許自己做一啲危害飛行安全嘅行為。 Good， 但係對於彭太嘅投訴，你有咩解釋啊？對於佢嘅投訴，我覺得係私人問題，唔需要向大家解釋。但我可以好肯定咁講，當晚所發生嘅事，我係記得一清二楚。我知我氹唔到你同我結婚㗎啦，咁但係要你同我飲1萬天光咁都得啩？問下就得。我聽日做 SIM check 啊，12個小時之前唔可以飲酒，規矩嚟。你同我講規矩？你唔係細曳曳嘅啫咩？我冇魅力啦。唔關你事。我諗我真係變咗，我係一個人而變咗。冇可能！我記得你曾經同我講過，你唔會為任何一個女人改變嘅。我都以為係。咁你哋而家係咩關係啊？結婚？同居？咩都唔係。我哋散咗啦。散咗？唉，你哋啲男人咧係咁噶啦，一定要失去咗先知道咩係珍惜。咁啊，而家俾多次機會你，你會點做啊？你會同佢講咩啊？我會同佢講心裏邊嗰句。你電話？做咩？嗱，我而家咧就俾個機會你錄個 video 同佢表白。咁話明表白，咁啊，梗係對住佢表白，唔會同第二個人表白㗎。
唔係啊，你唔係同我講啊，你對住個 video 講，你對住你心愛嘅女人講 ，OK？ 咁都得。Why not? Come on, give it a try. Come on, come on. 嚟啊！我真係諗都冇諗過，一條咁嘅片會搞到咁大件事。嗱，如果聽你咁講咧，嗰個彭太好似同你有仇。點都好啊，我講出嚟只係想確認，我兜埋喺規定時間之前係絕對冇飲過酒。Fine，gentlemen， 嗱，如果照 Jaden 咁講嘅話咧，我覺得佢違規飲酒呢件事咧，可能都係一場誤會嚟嘅啫。但係亦都可能唔係嘅，因為顧機長同彭太各執一詞，事實真相係點咧，始終冇辦法證明。關於個人感情嘅糾紛咧，我哋可以唔過問，但係如果我哋俾人話我哋包庇徇私，咁就會影響我哋公司嘅聲譽同埋形象。咖啡，坐。Sorry, Jaden。經過我哋商議之後咧，都係決定將份 report 交俾民航處。明白。Captain Tom，你係民航處委任嘅 AE， 咁你應該好熟悉程序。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我跟住會點啊？而家呢個紀律聆訊係 Sky 嘅內部行政啦，咁最後佢哋決定交咗俾民航處，咁民航處一定會依照民航條例再交俾法庭處理㗎啦。咁去到法庭嗰度咧，一定係睇證據啦，同埋最後個官係點判。最嚴重嘅就會吊銷牌照。明白。Thank you。To kiss your tears.